近排多咗唔少人咧搬嚟新加坡，而問得最多嘅咧就係關於租屋嘅問題。究竟外國人可唔可以喺新加坡裏面租屋嘅咧？而租屋有啲乜嘢吸引之處，特別係令到香港人咧係比較趨之若鶩嘅，同埋有啲咩係值得其他國家借鏡嘅咧？想知多啲咧就睇落去啦。Hello， 今日係搬到新加坡嘅香港人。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去 share 一下咧，究竟新加坡嘅 HDB 有啲乜嘢嘅特色啦，同埋譬如我而家自己住嘅呢個地方咧，都係 HDB 嚟嘅。咁陣間可以帶大家咧係去望一望啦，就 feel 下究竟呢度嘅本地人嗰個嘅居住環境係點嘅咧。講翻少少歷史背景先，咁因為咧就係自從1970年開始，新加坡政府為咗解決房屋嘅居住問題，咁咧就大刀闊斧咁樣咧去改革居民嘅住宅嗰個嘅政策，就係想做到咧居者有其屋，直至去到而家咧已經係有超過80% 嘅居民咧係住喺組屋嗰度嘅。首先要講下啦，外國人咧係唔可以買組屋，但係可以租組屋嘅。新加坡嘅組屋類型咧包括咗有1房、2房、3房、4房、5房、6房。6房嘅咧就會叫做 executive apartment， 另外仲有雙層式嘅添。因為組屋嘅售價咧係低過市價一折嘅，所以政府都有一個好嚴謹嘅政策，就係邊個可以買同埋點樣買到嘅。我自己嚟咗新加坡之後咧，都係租住組屋嘅。咁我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啦，究竟喺新加坡嘅組屋有啲乜嘢嘅特色咧，或者有啲咩吸引之處嘅。咁我而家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叫做 four room 嘅 HDB。four room 嘅意思咧，其實佢意思係3房就再加埋1個廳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入門口嘅位啦。呢度咧就係個廳嚟嘅，咁有小朋友嘅 play zone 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係嗰個嘅食飯台。有陣時 daytime 咧，我呢度咧就會作為自己嘅 working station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廳啦。我呢間屋咧就有3房嘅關係啦。第一間房呢間咧係客房，亦都係書房啦。work from home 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啦。另外咧就係2個廁所，冇乜特別，最特別就係因為有2個。有2個洗手間，相比喺香港咧就簡直係好奢侈。呢度咧就係好多嘅 HDB 啦，或者私樓啦，都係會有2個洗手間嘅。咁嚟到之後咧，真係翻唔到轉頭。譬如我同老公係可以分開2個同時間嚟到去使用啦，跟住又唔使等啦，好多嘢都可以同步啦，實在太幸福啦。另外第2間房咧就係小朋友嘅 play zone。呢啲儲物嘅位啦，咁其實我呢個位咧 suppose 係可以嚟做書台㗎，不過因為咧佢對住一個嘅河景啦，其實係好充分嘅太陽，變相嚟講咧就真係有啲熱啦，咁所以我就 prefer 坐喺廳裡面去做嘢。呢啲嘅 play zone 位咧喺香港嚟講又係好奢侈啦，未必係可以擺得落咁多嘢。另外第3間房咧就係主人房啦，有小 K 嘅床啦，同埋就係有主人床嘅，咁就見到咧佢係3邊落床。呢個咧真係大少少嘅房先係做到啦。好多香港咧都會係為咗節省空間啦，就將張床咧就拍埋去嗰間房裡面嘅。同埋呢間房嘅 size 咧真係算係好大，你見到我哋都未係用盡晒啲位嘅。其實景觀咧係非常之開揚嘅。我哋2間房啦，同埋個廳啦都會望住同一個嘅河景啦。咁呢個河景咧，其實你見到咧呢個位咧已經係一個嘅遊樂場啦。跟住就係可以俾人踩單車啊、跑步啊，做得攰嘅時候咧，望出窗咧就會見到啲綠色嘅植物，都係非常之正。間中仲有機會見到水獺同埋 monitor lizard 出現，親大自然啊！同埋呢啲嘅草咧，我成日都會見到呢啲人喺度修葺嘅，譬如係剪下草啊、除下草啊、滅下蟲啊、滅蚊啊等等，做到好足。睇完咗3房1廳之後咧，都見到其實組屋嘅設計咧個間隔係好實用啦，四方方嘅。另外啦，就有一個 bomb shelter， 咁就係避難之用。不過好多時咧，好多嘅家庭咧就會要嚟擠咗雜物㗎啦。裡面就冇咩好睇啦，都係雜物嚟嘅啫。但係想講嘅就係都多咗一個儲物空間啦，同埋 bomb shelter 呢一個嘅概念咧，喺香港咧都係冇嘅。咁我嚟到就覺得哇，都幾新鮮喎！原來有個咁樣嘅用途嘅。另外啦，就睇埋個廚房啦。咁我廚房嚟講咧，其實佢嗰個嘅空間咧，就係一般嚟講都係比較大嘅。譬如你見到咧，佢有好多嘅儲物位啦，咁亦都係有 built in 咗嘅焗爐，真係非常之 luxury。
另一個特色咧就係好多咧都有埋呢一啲嘅晾衫位啦，咁亦都可以擺埋洗衣機啊或者其他啲嘅清潔物品喺度嘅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即係我係一個好中意儲物空間嘅人啦。呢一種嘅設計咧就係一啲比較新式少少嘅 HDB 咧就會係咁嘅。如果係舊式嗰啲咧，會伸出嚟一支支，好似3支香咁，就俾啲人伸出咧嚟到去晾衫嘅。我唔係一個特別中意煮嘢食同埋擅長煮嘢食嘅人啦，但係呢一度嘅廚房嘅空間咧係令到我想煮嘢食嘅意欲咧係會提升嘅。有陣時就係咧佢個空間比較大嘅時候咧，就算多啲雜物咧都似唔係咁覺眼，幾好。組屋咧就係除咗其實居住單位之外咧，周遭嘅一個嘅設施啊，成個配套咧都係好緊要嘅。佢仲包括咗居民嘅購物同埋休閒娛樂設施。亦都係起好多嘅公園、遊樂場、學校、交通嘅覆蓋，就會形成咗呢一個係功能非常之完善啦，咩都齊全嘅一個嘅綜合生活區。同埋 HDB 嘅設計咧，都會係前後錯落或者係高矮不一咁樣排開，因為都好重視房屋嘅採光啦，同埋通風。通常咧就會係以半開放式嘅走廊連接，咁就令到大家咧都享受到充分嘅陽光同埋自然嘅空間。另外就係你行一條街上面啦，無論你喺新區啦定係舊區啦，你見到嗰啲嘅 HDB 咧，你都唔會覺得佢特別殘舊嘅。咁原來政府就真係佢係有定時定候咧，就會係做一啲嘅維修啦，譬如油下個外牆啊，或者係一啲結構性嘅裝修咧，其實都會去做。你當咧大約就係每5年一小修，10年一大修。咁講下啦，點解新加坡嘅組屋咧係令人咁趨之若鶩嘅咧？第一咧就係申請組屋咧，通常就係以家庭為一個嘅單位啦。如果你話單身嘅話咧，就係去到35歲或以上咧先至可以申請。簡單咁講咧，就係只要你成家立室咧就可以申請㗎啦，就唔係香港嗰種就係話，哇原來買樓咧就係我嘅人生嘅終生目標啊咁樣。咁其實咧喺新加坡就容易上車好多。呢樣嘢就係一方面係鼓勵佢嘅國民係可以快啲結婚生 B。另一方面咧，佢又 ensure 到咧嗰個嘅供應咧係咁充足嘅，就唔會話好似喺香港好似你抽居屋咁樣咧，哇簡直好似抽6合彩咁難。第二點就係組屋嘅價格咧係擁有各方面一啲嘅優惠啊補貼，就保證絕大部分嘅居民咧係可以承擔得起呢一啲嘅生活費用。首先就係首次購買 HDB 嘅津貼啦，跟住就係如果你係同屋企人住啊，或者係同屋企人住得近咧，都會有一啲嘅津貼，或者你係 second hand 嘅 HDB 咧都會有嘅。仲有樣嘢，我係最近先知嘅，原來住 HDB 嘅單位嗰個嘅水電咧係有優惠嘅喎，反而咧你住私樓啦，即係 condo 啦，個價錢咧係稍為會貴啲嘅。可能佢就係覺得，哇你都住得 condo 啦，咁就唔介意俾多啲錢㗎啦。另外第三，新加坡嘅公積金即係 CPF 係可以嚟俾首期啦，同埋供樓嘅。CPF 咧就係當成為咗 PR 之後咧，已經係要供㗎啦。咁裡面咧就係有分晒唔同嘅 percentage 啦，其中一個 percentage 咧就可以嚟做呢個用途嘅。versus 喺香港咧，我哋就要去到65歲咧，先至係可以攞啲錢出嚟去養老啦。咁期間就只不過係擺喺裡面咧，就係一啲唔同嘅投資嘅基金嘅 plan 啊咁樣，咁就冇得咁靈活調動咁樣去用。第四就係你買 BTO 啦，即係 Build to Order HDB 嘅時候咧，你一搬入嚟咧已經係會有基本嘅裝修啦，同埋有啲嘅家具㗎啦，咁就可以節省咗一筆嘅費用啦。就係基本上如果你話冇乜要求嘅，咁你入到嚟已經係可以去住咯。咁以上咁樣睇咧，又真係諗得幾周到嘅。最緊要就真係有屋住啦，起碼真係解決咗生活上面一個好大部分一個嘅煩惱先。當然啦，都有啲要點咧要留意翻嘅。例如咧，頭先就有講啦，外國人咧就係唔可以買組屋嘅，只可以租啦。咁就算係成為咗 PR 之後咧，都要係住滿3年先至可以買 second hand 嘅組屋。如果你話真係要買 BTO， 即係第一手嘅組屋咧，其實就一定要係 citizen 啦，公民咧先至有呢個權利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這些幸福不是屬於我哋。同埋咧，每個家庭咧只可以擁有一套嘅組屋啦。如果你係要買第2套嘅話咧，就一定要係賣咗第1套啦先至得嘅。咁我覺得都好 make sense 嘅。咁就 make sure 咧嗰個嘅資源啦，同埋嗰個嘅供應咧，就係俾最有需要嘅人啦。Instead of 係要嚟炒賣啊，或者係用呢樣嘢嚟到去賺錢啊。仲有最後一點，亦都係好多人忽視嘅咧，就係呢度嘅所謂購買組屋咧，其實係有少少似係一種租賃嘅呢種性質嘅意思，即係咧佢嘅租期咧係為期99年。
咁呢段時間你係可以去住啦，但其實99年之後咧，按照嗰個嘅合約咧，就係你係要歸還翻俾政府嘅。咁因為政府嘅政策就係想啲土地咧係 keep 住可以持續地係可以起樓係俾有需要嘅公民啦。咁要留意翻就係當個年期越嚟越少嘅時候咧，嗰個價值咧都會係越嚟越低嘅。所以咧就唔係一個真係永久擁有嘅資產啊。Overall 啦，我覺得特別作為一個外國人咧嚟到呢度住組屋啦，咁我自己最關心嘅就係究竟我用幾多錢係可以租到幾大嘅地方啦。咁我覺得個性價比係高嘅，同埋因為真係屋企附近咧都有一啲幾完善嘅配套啦，特別係放小朋友咧。咁譬如小基咧，佢係可以係玩完3-4個嘅 playground 先至翻屋企啦。咁跟住就可以隨時隨地都可以接觸到大自然啊，可以有草地係可以去散下步啊，或者踩下單車啊、scooter 啊等等啦。其實都係幾好嘅。至於你話如果要購買組屋嘅話咧，咁呢個就真係後話啦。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就對於新加坡嘅組屋 HDB 咧係有多啲嘅認識啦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開埋通知掣 follow IG Facebook。如果你係想睇多啲關於新加坡房屋嘅話咧，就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